各位老師、家長、同學，大家午安！歡迎嚟臨由教育及青年發展局舉辦各地升學及公開試講解會。今場係 IGCSE 同埋 A-Level 嘅專場，我係今日嘅司儀陳子瑩。教青局持續推進學生生涯規劃藍圖計劃，透過課程、各類升學、行業參觀、職業實踐等多元嘅職前輔導方式，提供各項重點產業嘅升學資訊以及職業嘅規劃諮詢，為同學提供咗全面嘅升學同埋生涯規劃資訊。為咗令本澳學生更能夠了解外地嘅升學資訊，本局已經係第15年舉辦相關嘅活動。今年我哋舉辦咗9場唔同嘅講解會，希望可以喺大家嘅升學路上提供多一啲嘅資訊。今日嘅講解會分成2個部分，第一部分係升學情況介紹，第二部分係 Q&A 環節。先介紹今日出席嘅嘉賓，佢哋分別係教育及青年發展局進青活動中心雷美甜主任，以及培生香港代表 Connie。培生香港代表二玲。教青局為表謝意，亦都準備咗一份紀念品致送俾我哋嘅嘉賓。有請 Connie 到台上，有請雷主任負責致送，有請。事不宜遲，我哋將時間交俾 Connie 同埋二玲為我哋進行分享，掌聲有請。Hello， 各位家長、主任，多謝今日教青局邀請我哋 Pearson 培生過嚟同大家分享一個國際資歷考試嘅一個資訊。我相信在座好多位家長對俾子女去外國升學都好有想知道多啲嘢係嘛？咁咧，希望今日可以遇到呢個時，即係利用呢個時間同大家去講一講 Pearson Edexcel 我哋呢個英國嘅考試局啦。呢個考試其實佢本身嗰個架構啦，同埋佢嗰個認受性啦，同埋你哋如果想準備呢一個升學嘅途徑，應該有啲乜嘢要注意啦。咁你哋有任何問題都可以隨時去發問翻嘅。好，咁我哋先講下 Pearson 係乜嘢咧？今日都有幾樣嘢可以同大家講嘅。今日個 PowerPoint 咧都係英文嘅。咁因為我哋都係國際嘅考試局啦，咁所以我哋內容都係比較全面啲英文咁樣啦嚇。咁你哋可以有問題可以問我哋。好，首先Pearson， 大家可能在座咁多位家長或者學生對我哋 Pearson 可能比較認識啲，可能我哋係教科書嘅出版社啦。咁但係培生咧，其實係一間 learning company， 咁係全球性嘅。我哋亦都係Pearson Edexcel 一個英國嘅做咗超過150年嘅考試局，係啦。咁今日希望同大家分享翻我哋點樣去幫同學或者我哋叫學習者啦嚇，點樣去透過學習而達到佢哋想達到嗰個無論係工作啦或者係學習嘅。好，咁其實我哋提供啲咩服務咧嚇？第一就係你見到有啲數字喺度啦嚇，咁我哋其實係提供一個資歷嘅認證嚇。Pearson 咧其實嘅 qualifications 咧，我哋嘅資歷咧其實已經係頭先講過啦，係做咗超過150年㗎啦。咁個歷史都好耐㗎啦。咁咧就全球嘅大學啦嚇，當然英國係好多啦，香港啦、澳門啦，其實好多地方咧全部都係認受我哋嘅資歷頒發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亦都係一個考試局啦嚇，提供一個選擇啦嚇，俾我哋嘅學生咧就係話佢哋可以用一個唔同嘅方法去考核佢哋嘅能力。咁我哋亦都係第一個考試局咧，係提供除咗紙張，即係我哋叫紙筆考試啦，或者係電腦考試嘅一個考試局嚟嘅嚇。我哋講國際考試嗰個課程。第三就係我哋嘅課程係有一個好完善嘅一個全面嘅一個課程啦，同埋就係話我哋有考試啦，同埋我哋有一啲考試嘅服務咧，係專登為我哋嘅同學度身訂做嘅嚇。咁我哋每年啦，大概咧係有3.5 mil嘅同學嚇係學緊我哋嘅課程嘅全球。咁而我哋喺115個國家都有我哋呢個課程啦，同埋我哋呢個考試咧係提供俾我哋嘅學生佢哋去採用翻嘅。好啦，咁其實係
你哋嘅課程係講咩㗎咁樣啦。咁我哋有3大項可以同你哋分享嘅。第一咧，我哋嘅課程咧係好國際化嘅，我哋係根據英國都係 British 啦嚇，因為我哋係個英國嘅考試局啦。咁咧就係提供一個英式一個課程嚇，用一個最好加咗好多國際嘅內容落去嘅一個課程啦嚇，就俾同學佢哋可以其實由小學開始一路去到高中咧，都係可以學習我哋嗰個課程，然後繼而去參加我哋嘅國際考試啦，攞到個國際嘅認受性嘅。第二，我哋就係其實一個頭先提過，就係提供一個好全面嘅，由小學階段開始一路幫佢哋去高中啊、初中啊、高中啊，然後考試啊，幫佢哋去睇下佢哋下一個階段甚至進入大學嘅一個階段，我哋點樣幫助佢哋啦？最後咧就係我哋又提供一個唔同嘅一個考試嘅方法。頭先講過就係紙筆啦，或者係電腦考試啦，我哋都有提供嘅。好，咁我哋提供咩考試？講咗咁耐，提供啲咩考試咧？Pearson EdExcel 啦，我哋提供 International GCSE 同埋 International A Level 嘅考試嚇。咁呢啲考試咧，其實全球好多大學咧都係承認我哋嘅考試啦嚇。我哋都會希望同學可以用呢一個成績可以入到去一個學士嘅一個 program 嗰度嘅嚇。呢度咧就會列咗啲地方啦嚇，佢承認我哋呢個 qualifications 嘅地方。咁但係當然唔止呢啲地方啦嚇。咁全球其實真係有好多地方嘅大學都已經係承認我哋噶啦。你見到其實有啲好出名嘅，譬如 UK 你會見到 Oxford 啊、Cambridge 啊，或者係 UCL 啊、Imperial 啊。US 更加唔使講啦，都係啲 Ivy League 嘅一啲大學咁樣樣咯。好，我哋呢個表咧，其實就會話俾家長聽，或者話俾學校聽啦。其實我哋培生提供一啲乜嘢嘅一啲服務俾佢哋去考試。頭先都有提過幾個噶啦，就係我哋全球嘅大學其實係咪承認我哋嘅資歷咧？係嘅嚇，其實未必係話我要讀另外一個課程，我先可以入到 Cambridge，唔係嘅。我哋嘅課程係等同係大學佢哋承認，只要你3科可以達到佢哋嘅要求，咁就可以入讀噶啦嚇。咁我哋係一個英國啦同埋 international 嘅一個資歷考試嚟嘅，就唔係話淨係英國咯嚇，國際都認可認受嘅。咁而我哋嘅 IGCSE 啦，或者我哋嘅 GCSE 考試咧，我哋根據英國嘅考試局咧，我哋係9分去到1分嗰個我哋叫 grading system 啦嚇，就唔係好似我哋近時好耐諗嗰個 A 啊或者 G 啊嗰啲 AB 啊嗰啲，我哋已經跟咗考試局去更改噶啦。其實喺2017年嗰時已經更改咗噶啦。咁頭先再三提啦，就係我哋有紙張嘅考試啦，或者我哋有 on screen 即係用電腦考試嘅一個 option 啦。最大嘅一個優勢咧，就係好多時同學可能佢哋考試嘅時候咧，都會對自己啲成績都會耿耿於懷。係咪我爭2分3分我就去下一個 grade 咧？咁我哋都會提供一個服務咧，俾我哋嘅考試中心咧，就可以睇翻同學佢哋嗰份考試卷嘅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免費服務。咁如果譬如在座嘅家長或者同學，你哋就讀嗰間學校或者你哋考試嗰個考試中心咧，你哋要求咧，你哋考嗰時咧，你哋都可以要求呢個服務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講下究竟我哋呢個國際課程其實係包括啲咩咧？好，我哋頭先講過啦，由小學開始去到高中啦，咁我哋都係提供一個好無間斷性嘅一個課程啦嚇，由小學、初中。我哋叫做去到呢個可能係 Form 3、4啦 ，International GCSE， 然後就去到 A Level， 咁跟住就入大學啦，咁樣啦嚇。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國際課程，我哋希望可以提供一個比較完善、完整啲嘅課程，可以準備好佢哋去參加一個國際嘅課程同埋考試嘅。好，咁講咁耐啦嚇，今日都知道大家係可能會比較關注啲喺可能高中或者係即係啱啱
掂住可能 Form 3、4嘅同學佢哋嘅一啲資訊啦。第一個我要講嘅咧就係 International GCSE 呢個考試咧，其實就係俾同學可能係頭先我提過啦 Form 3啦、Form 4啦，有一啲學校咧，國際學校咧，佢哋係 Form 4或者 Form 3同埋 Form 4去讀嘅，分2年咁去讀嘅，咁然後就可以攞到一個成績。咁記住，家長可能會話：咦，我入大學我攞 A level 嘅成績咪得咯？點解仲要讀呢一個 International GCSE 咧？嗱，我想講咧就係話，其實我相信澳門同香港都差唔多，就係我哋個教育制度咧，其實都好想同學佢哋可以慢慢咁樣升上去啦。而中間咧係冇一啲公開考試。或者係即係政府要求嘅教育局要求嘅一個考試，可以先升上由初中升上高中嘅。但係咧，我哋英國咧就有呢個 International GCSE 咧，其實係俾同學佢哋可以喺完成咗，譬如中3或者中4嘅時候，就知道下自己其實嗰個程度去到邊度，然後就再規劃究竟佢應該行邊條路。再去高中嘅課程，然後再上大學嘅。所以呢個考試或者呢個課程咧，係喺佢哋 A level 之前一個好好嘅熱身，俾同學咧有一個公開考試嘅經驗啦，同埋知道自己有個程度，其實喺國際嘅水平上，自己係企喺邊個位嘅嚇。咁呢個其實都希望同家長你哋即係做翻少少嘅資訊啦，因為可能覺得咦我考 A level 咪得咯，但係其實佢考 A level 係可以，但係如果喺 A level 之前你俾佢試一個國際考試，你都知道佢對邊啲科目比較專或者擅長，其實係可以幫佢規劃得更加好嘅。咁而我哋 IGCSE 咧，我哋總共係有37個 subject 可以俾同學佢哋選擇翻嘅。好，咁呢個課程其實有啲咩喺裏邊咧？顧名思義 ，international 啦，咁佢係一個主要俾國際考生，即係國際同學佢哋去考試喺佢哋嗰個我哋叫做 academic subject 上面啦，係俾呢啲同學特登去學習同埋考試嘅。因為始終都有啲同學可能佢 first language 佢自己就係英文啦，我喺英國讀書，我英文咁樣。咁但係呢個咧係專俾國際學生佢哋去讀啦。而我哋呢一個考試咧，第二啦就係我哋同 UK 佢哋本身考 GCSE 冇咗個 I 嗰個。即係英國本土嘅 GCSE 嘅考試咧，其實係同等嘅，即係嗰個 level 係都承認嘅嚇。第三咧就係、尤其是我哋同學 first language 唔係英文，可能佢我哋香港或者係澳門嘅同學，佢哋可能都係廣東話嘅，咁我哋都係專登俾一啲 second language 唔係英文嘅同學，佢哋去參加呢個考試，令到佢哋可以發揮到佢哋應該有嘅水準啦。最後啦，就係頭先講過考試嘅模式啦。除咗可以用紙筆去考試或者電腦去考試啦，咁其實我哋嘅考試已經係進化到我哋叫做單元式，可以單元式咁去考噶啦。喺 IGCSE 嘅 level 已經可以單元式去考，即係話 for example，如果我一個 subjects 裏邊有2張 paper 或者3張 paper， 以往咧就係我考唔好其中一張，我要全部考過。但係而家單元化咗咧，我就係第2章考唔好咧，我淨係考翻第2章啫。咁係咪好好啊？唔使全部有考過。今次考唔好 paper 2，因為下一次考唔好 paper 3，咁點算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有呢個咁樣嘅 option 俾同學嘅。好，咁International GCSE 除咗知識之外，仲有啲咩咧？我哋幾着重同學佢哋對學習上面嘅一啲我哋叫做 soft skills， 我哋亦都叫佢做 transferable skills 嘅咁呢啲 skills 咧其實好重要噶。佢哋上去大學啦，甚至第時出嚟做嘢咧，其實咧，譬如你見到啦 critical thinking problem solving collaboration skills 呢啲係好重要嘅，而唔係話我就係記得晒嗰啲內容去考試。其實佢哋呢一個係幫佢哋嘅思考，等佢哋見到有問題嘅時候，點樣用呢一啲咁樣嘅技巧，然後去解決問題。所以我哋嘅課程已經係將呢個 transferable skills 呢個 skills 嘅培養嘅方法擠咗落去我哋課程裏邊㗎啦。另外咧就係我哋根據頭先我哋所講嘅啦，我哋係9分去到1分嘅所以你會見到咧，我哋以往覺得A star 好似最叻係咪？但係其實咧
9分先係最高喎。咁大學咧有啲好叻嗰啲大學咧，佢哋要求睇 IGCSE 嘅成績咧，佢要睇一係你係9分，一係8分㗎啦。呢個佢哋都好清楚，嗰個分類就唔會再係用 A star 咁樣去代表咗啦。咁咧，我哋每年咧，你見到最後呢度啦，就咁講，我哋大概有5個 million 嘅 paper 啦，我哋係 mark 嘅就係俾 GCSE 啦，同埋 International GCSE 嘅考生。所以呢個考試咧，其實已經係全球大學都知我哋做緊呢個考試，而佢哋亦都會睇呢個考試嘅成績，而知道呢個同學其實佢哋嗰個標準或者佢哋嘅水準去到邊度。所以呢個絕對係對同學有用嘅一個考試。好，咁啊，我哋好快咁睇睇，原來9至1嗰個 grading system 係點嘅？咁呢個表呢度就講咗啦。9咧係其實係最高 ，even 係高過 A star 嘅。7咧就變咗係好似 A 嘅底咁咯，我哋所謂嘅咁另外咧 B 同 C 啦就去到4、5、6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清晰嘅一個分數咧，話俾大學聽，其實呢個同學如果佢攞 B 或者 C， 其實佢係跌落喺邊個分數度咯咁呢個所以其實都幾重要㗎。呢個我哋都希望可以俾到家長你哋知道，其實大學都好清楚成個系統係點樣 run 㗎啦。好啦，講咗咁耐，頭先講37科係咪？我企開少少俾你哋影相。我哋有37個 subjects 咁你會見到語言唔少得啦英文或者係有啲 modern language 咧，我哋全部都會有嘅。咁當然好流行嘅就係數學啦、science 啦、business 啦、accounting 啦其實有好多嘅。咁如果家長問我，咦咁其實我嘅同學或者我仔女應該讀幾多科啊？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因為好多家長都有問過我嘅。我 share 翻啦，咁通常有啲學校咧最少都會俾同學讀6科或者以上攞到一個少少嘅一個數量。如果你話讀得太少咧，其實就未必係可以有一個指標性俾到大學知道嘅咁我哋有咁多科可以俾你選擇。咁中文都計1科嘅喎。我哋有 IGCSE 嘅 Chinese 嘅喎，咁 Chinese 對我哋嚟講就比較容易啦對外國嘅同學就會比較難，我哋就容易。咁所以其實有啲同學咧 IGCSE 佢哋會考 Chinese 啦，上到 A level 都會考 Chinese， 咁就變成咗1科嘅成績咁樣嘅。好，跟住落嚟你可以慢慢影相啦。又係 IGCSE， 如果係關於 business 嘅 subjects， 我哋有 offer 呢4科嘅 business、accounting、econ 同埋 commerce。咁而裏邊咧就係我哋會大概考嘅一啲主題嚟嘅。咁即係你話如果我想揀呢科讀，其實讀啲咩㗎？咁呢度大概俾到一個概念俾你哋知道，其實呢個課程裏邊 cover 啲乜嘢啦。好，英文我哋有 English A、English B、English Literature 同埋 English as a Second Language。English as a Second Language 咧就可能俾啲同學英文真係冇咁好嘅，但係佢哋都可以經過聽說讀寫呢一個課程全年嘅一個課程啦。咁佢哋可以攞多1科嘅一個成績我嚟俾佢哋繼續升讀。如果同英文有關嘅課程啦，數學 A 啦、B 啦，同埋我哋有個好出名嘅 Further Pure Math。我相信你哋都一定成日聽到呢個名㗎啦。咁A、B 我哋考啲乜嘢啦？你見到其實都唔係幾同嘅就算我哋同一個考試，我哋嘅課程都會有啲唔同嘅。咁我哋都會考核呢啲地方啦。數學係我哋一個好強嘅科嚟嘅，因為好多同學讀 A level， 我聽到嘅通常都係數理比較多。Science 呢個係不可或缺㗎啦。我哋有 biology、chemistry、physics 啦 ，human biology 咁都會 cover 晒佢呢一個年級應該要知道嘅一啲知識嘅。所以你問我，我唔讀 IGCSE， 我直接讀 A level 得唔得？可以，但係你未必有呢個基礎咯，去 build on， 然後你哋知道 A level 大概佢係乜嘢。因為正如我講 ，IGCSE 就好似一個A level 之前嘅熱身，你又可以知道同學或者佢係好強嘅喎，原來佢數理，咁佢可以嗰邊發展。但係原來唔係嘅，佢可能喺第二個 area 比較發展得好啲，譬如 language history 一啲 humanities 嘅一啲 subjects 啦，咁可以喺嗰邊發展。呢個就好好喺一個完成一個階段之後，俾你哋去知道你哋小朋友你哋嘅仔女佢哋嗰個強弱處喺邊啦。
好，咁啊 science 咧，我哋仲有一個叫 science 嘅 double award 同埋 single award 嘅嚇，有啲國際學校咧都會 offer double award 係啦，咁就會包括3/2嘅physics、chemistry、biology 啦嚇，咁佢哋亦都可以攞到一個叫 double award 嘅一個成績嘅。single award 我就唔特別講啦嚇，就係一個咁樣咯。好，咁啊 computer science 同埋 ICT 啦嚇，近年呢個科技都好需要呢個嘅一啲資訊啦。咁 computer science 同 ICT 我哋呢個課程不嬲都已經有㗎啦。咁啊亦都可以幫佢 bridge 上去，可能同一啲 IT 有關嘅課程可以連接到啦。好，頭先有提過嘅 humanities、geography、history 係啦。咁我哋都會 cover 咗呢啲咁樣嘅內容嘅。咁啊，再嚟嘅就係叫 global citizenship 同埋 arts 啦。係有啲同學可能佢係 art 比較叻啲嘅嚇，絕對會有呢一個發展嘅。咁我哋 cover 啲咩咧？我有 fine arts 啦，我哋有 graphic communication 啊、photography 啊，得咁樣嘅。咁啊，你哋可以睇翻你哋同學自己本身嗰個擅長去揀翻適合佢個科目。好，咁啊，當然仲有 modern language 啦嚇。modern language 我哋有 French、German、Spanish。咁另外仲有呢度一系列嘅一個科目，咁當然我頭先提過嘅就係 Chinese， 係我哋大中華區啦嚇，大部分嘅學生都會 take 噶啦嚇，因為對我哋嚟講係唔會好難嘅呢一個課程。好啦，講完 IGCSE 啦，我哋就講 A level 咯。咁 A level 咧就顧名思義啦，就入大學之前必須要有嘅成績。咁我哋總共咧係有21科嘅。咁呢21科裏邊咧，同學只係需要揀3科。入大學嘅要求係3科嘅啫嚇，可能加一科英文啦，可能係 IELTS 啊或者一啲 subjects 啦，幫佢哋入大學嘅。咁所以就喺下列嘅科目嗰度去揀。咁你會問我，咦？咁 Connie 啊，咁點揀啊？咁你就要睇下大學你想讀嗰科，佢要求你有啲乜嘢 subject 嘅成績俾佢哋睇。所以就係由大學嗰邊翻嚟，就唔係話你讀 science 啦，你讀 math 啦，因為要睇下你想讀邊科。大學好多科噶嘛，係咪？大學好多科俾你揀，咁你就因應佢哋嘅需要，自己揀翻適合嘅科目去鑽研，努力咁樣讀好。咁通常都係同學自己好擅長、好中意嗰啲科噶啦，因為係3科唔係6科，所以佢可以好專注咁去讀好。好啦，咁呢啲內容咧，其實頭先同 IGCSE 係一樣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只不過係換咗 A level 嘅啫，個內容你要見到，我係同UK 嘅 A level，即係我哋可能係家長級嘅，好耐之前讀嘅 GCA level 嗰個 A level 嚟嘅嚇。咁我哋而家有 International A level 嘅課程，可以俾一啲國際嘅考生去考啦。咁其他嘅內容全部都係一樣噶啦。好，咁我哋當然有我哋嘅 skills 啦嚇，呢個好重要啦。我哋嘅考試可以有一啲科目啦，可以係用電腦考試啦嚇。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啲 extensive 嘅一啲 research，陣間會講呢個係咩嚟㗎咁樣啦嚇。咁我哋 Pearson 咧其實係 continuously， 我哋都會一路咧都會睇翻我哋嘅課程，然後我哋會去更改嘅。咁我想都預告俾大家知啦，我哋 IAL 嘅 science 咧，我哋2027年嘅 summer 咧，我哋就會有個大改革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開始計劃要去讀，通常個課程係讀2年嘅嚇，咁你哋計劃嗰陣時可以擺埋呢個元素落去咯。好，咁我哋有啲咩咧？咁我哋當然啦，呢個係可能俾學校啦，俾一啲老師啦，佢哋去參考啦。我哋有好多支援，即係譬如可能有啲 teaching and learning 嘅 resources 啦。咁我哋都擺咗幾本我哋嘅資訊喺出邊嗰張台度。咁一陣間咧，你哋如果有興趣想睇下啲乜嘢備試資源，即係嗰個課程就係可能所謂嘅嗰本書，咁我哋就 display 咗喺嗰度。然後咧，你哋可以 scan 個 QR code，咁然後就可以大概睇到一啲乜嘢科嘅內容咁樣啦嚇。咁我哋有提供一啲培訓啦，俾我哋嘅老師啦，當然嚇。咁考試之前啦、考試之後啦，我哋都有好多支援俾佢哋嘅。咁學校亦都可能會提供一啲我哋叫 mock exam 俾佢哋嘅同學然後可能俾佢哋準備佢哋嘅考試啦嚇。所以我哋培生係提供好多呢啲方面嘅支援嘅。好啦，講咗好耐，咁呢個就係嗰21科啦。
但係個書個樣係大概係咁樣嘅嚇。嗱，我想講翻咧，佢唔係每一科咧都有一本 textbook 嘅喎，佢有啲科咧淨係得教師嘅一個資源嘅啫嚇。譬如我哋有你見到有 law 啦、法律啦，係咪？嗰個咧都係一個教師資源嘅。咁但係有啲咧，你見到寫住 student 嗰啲咧，就係代表我哋有一啲 student resources，咁同學就可以你話咦，我學校冇有呢個 program， 冇 A level 呢個 program 喎，我又好想考呢個試，咁點咧？可以自修嘅。我哋其實好多同學都會用自修生形式去學習啦，咁然後跟住自己就去報考試啦嚇。咁我哋都會提供呢啲資訊。咁呢啲資訊我陣間話你哋可以喺出邊睇到啦，即係 scan 個 QR code 睇到啦。或者如果你話我真係好想購買呢本書，可以聯絡你哋澳門嘅一啲本地賣教科書嘅書局，咁佢哋係可以可以同你訂到嘅呢啲書。好啦，咁咧。我哋講咗咁多課程啦 ，IGCSE 啦 ，A Level 嘅考試啦，咁我哋都好想知道，咦，其實讀過我哋呢啲課程嘅同學，佢哋喺世界各地有啲咩 comment， 對我哋有啲咩 comment 咧？好，呢啲全部都係真實例子啊，唔係我哋作出嚟噶，係真噶嚇。咁就有一個係喺UCL 啦嚇，咁其實佢真係讀我哋 IEL 考試啦，然後佢入咗 UCL 嘅嚇，咁另外亦都會有Cyprus 啦，有啲真實同學嘅一啲體驗啦。呢個同大家分享翻，我哋 Pearson 培生咧，其實係有一個我哋叫做 University 嘅一個recognition 嘅 team 喺 UK 嗰邊嘅。呢個 team 負責咩咧？佢就係負責同一啲唔同嘅大學去聯絡，話俾佢哋聽，其實我哋嘅課程，我哋嘅資歷係點樣樣。咁我哋好清楚學校其實佢哋係要求佢哋同學達到個乜嘢水準先可以入讀佢哋間學校啦。所以繼而咧，我哋係將我哋嘅課程咧係設計到同學去考 A level 嘅時候已經具備咗大學Year One 佢哋應該要有嘅知識啦，同埋技巧。咁所以咧，大學係對我哋嘅我哋嘅成績啦，或者我哋嘅 qualifications 係好有信心嘅嚇，因為我哋已經準備好我哋嘅同學。咁呢啲就係佢哋嘅一啲 comment 啦。好，頭先睇到啲相啦，呢個就睇到個圖表啦，21個 subjects 啦嚇，咁你會見到大部分頭先 IGCSE 都有嘅嚇，咁呢度就再少咗啲，因為再 focus 啲嘅嚇。咁當然都有英文啦、數學啦、science 啦、humanities 嘅 subjects 都可以係俾同學佢哋係選擇返，然後入讀佢哋自己想入嘅大學嘅嚇。總共係21科。好，咁又一個 tour 去睇下 IEL 嘅 business subjects， 其實我哋會 cover 啲乜嘢嘅內容啦嚇。呢個咧個內容咧絕對係比 IGCSE 嗰個係再 advanced 啲嘅嚇，因為已經2年啦嘛，咁你大個咗你就要去到嗰個 level 去學呢啲咯。Science。同埋想講啦，其實psychology 咧都係一個好流行嘅一個課程啦嚇。我哋香港、澳門、大陸啦，包括嚇不斷有好多同學，越嚟越多人報讀呢一個 psychology 嘅嚇。咁你哋可以參考下個課程裏邊有啲乜嘢啦嚇。咁physics、biology、chemistry 呢個都走唔甩㗎啦。如果你係讀數理科，可能你會讀 chem 同埋 physics 或者淨係 physics 嘅。咁呢度就係個內容。你見到其實我哋每一科嘅 science 都有個 practical skills 嘅嚇。practical skills 就代表佢哋真係識得 carry out 嗰個考試裏邊，可能喺學習嘅過程裏邊，可能佢哋會識一啲 science lab 嘅嘢，一啲 lab skills 嘅嘢啦嚇。我哋嘅課程亦都會有提供一個叫做 lab book，係可以俾佢哋做一啲 practice 咁樣嘅。咁考試嘅時候就唔會叫佢做一個 lab 嘅 experiment 㗎啦。不過喺個答題嗰度佢可以表達到出嚟嘅嚇，所以我哋全部都有呢個 component 嘅。好，咁英文咧，我哋就有 English language 同埋 English literature 啦。English literature 裏邊係包括咗 drama 嘅嚇，你會見到好 lit 嘅嗰個內容嚇，好 literature 嘅。好，咁數學啦，同埋 ICT 嚇，包括啲乜嘢？數學嗰邊咧，其實你見到佢分到5大項嘅嚇 ，pure math 啦 ，further pure math 啦嚇，咁
同學都係睇翻佢哋自己同埋佢入嗰間大學要求啲乜嘢，然後去揀讀翻咁樣嘅。Pure Math 就可以講係個 foundation 嚟㗎啦，個個都要讀㗎啦。咁究竟你係再加個 further Pure Math 或者 statistic 啊，定還是係加個 mechanics，就要睇翻同學本身嗰個情況係點樣樣啦，或者個大學要求係點啦。好，呢個係 geography 同埋 history。再嚟就係個 language 啦，language 咧，我哋呢度有 French、German、Spanish 啦，咁咦你又話有 Chinese 嘅 Connie， 係啊，因為呢個 international A level 咧係冇 Chinese 嘅，但係如果你係想讀 A level 嘅 Chinese 咧，我哋 GC A level 係有 Chinese level 嘅，佢就未有 international 嘅 version 住啫，係啦，就係呢個分別咁樣咯。好啦，咁頭先咧，我哋咪其中有一楷咧，咪講我哋點樣培養我哋嘅同學有個 extensive 嘅一個 research 嘅 skills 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Pearson 嘅一個 program 啦，叫做 Extended Project Qualification， 簡稱 EPQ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幫同學，你見到下呢個 description 都有講噶啦，就係話點樣幫佢哋去開始學習，用一個 project-based project management 嘅方法去點樣做一啲 academic writing 啊，同埋一個好點講好獨立嘅一個 research-based 嘅一個 project 去做嘅。咁讀呢個做乜嘢咧？讀呢個絕對有好處。我先講呢一楷，就係話，如果你讀呢一個同你嘅 A level 一齊讀，你可以攞多28個 UCAS point。即係嗱，當其他同學全部都考3科呵，但係你再加一個 EPQ， 咁你個 profile 就會 stand out 啦，因為你用一個 research 去做多一個，即係大概係等於半個 A level 咯，得唔得？咁點樣學嘅咧？咁前面嗰2個 box 就講咗噶啦，就係同學要好主動嘅，自己好 self-motivated 去學習嘅，同埋我哋都有一個即係好似做research 啊 project base 嘅，我哋有 dissertation 啊 field study 啊，要 perform 佢哋嗰個 knowledge 出嚟啊。咁呢個正正就係大學好中意你有嘅 skills 咯。因為佢哋去到大學就用呢個方法去學習噶啦嘛，唔係再係老師喺度教你下啲寫，係佢哋自己主動去學習 construct 翻佢哋自己嘅 knowledge， 然後點樣 present 出嚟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喺澳門咧都已經有學校有提供噶啦。咁如果你哋想知道進一步嘅情況，一陣間我完咗個 session 之後，你哋都可以嚟詢問我嘅。好，咁EPQ 啦，讀咗其實真係有啲同學佢哋俾翻啲 feedback 我哋啦，咁呢個係其實係sorry 唔係同學係大學俾我哋嘅 feedback。咁你見到就係 Cambridge 啦，同埋University of Manchester， 佢哋其實都對我哋 EPQ 呢個係一個好高嘅評價嘅，因為佢哋好中意同學已經有嗰個study level 係啦，即係佢哋用嗰個方法去學習，咁所以佢哋係會更加會睇，咦？佢有呢一個 qualification 喎，會特別 stand out 到咯。好啦，咁講完我哋嘅 A level 啦，我哋嘅 IGCSE 啦，我哋嘅 EPQ 啦，咁然後跟住我哋就最重要係知道，咦學校大學嗰度係點樣可以連接到佢哋上去咧？好，我哋咧呢度咧有個資訊啦我哋嘅 qualifications 咧，其實頭先喺第1、2個 point 嗰度講過嘅，就係我哋嘅 qualification 係絕對 apply 喺所有一啲好高 banding 嘅學校大學啦咁當然包括 Oxford、Cambridge 啦、Columbia 啦、Yale 啊呢啲全部都包括㗎啦咁而我哋都提供好多唔同嘅一啲支援啦，俾同學啦，佢哋去學習啦，或者係俾老師啦，佢哋去支援佢哋嘅同學咁樣嘅。好，咁呢度 name 咗一啲啦英國有啲乜嘢嘅大學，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 G5 嘅大學。絕對對我哋一定唔陌生㗎啦大家都唔陌生㗎啦呢樣嘢我哋 name 一啲出嚟啫，因為其實有好多嘅。美國我諗呢啲都係大家都好認識㗎啦咁呢個我哋都 name 出嚟啦。歐洲好，咁再嚟就係加拿大同埋澳洲。而家都好似有啲同學中意去加拿大或者去澳洲係嘛？都承認嘅
我哋叫做 UT 啦，University of Toronto 啊，嗰啲全部都承認㗎啦。University of Melbourne 啊，呢啲全部都承認我哋嘅課程同埋我哋嘅資歷㗎啦。British Curriculum 啦，Columbia。好，咁啊，點樣去知道多啲咧？咁啊頭先我咪講喺出邊本書仔就可以 scan 個曲，嗰個咧其實就會主要係俾你哋睇到嗰本書裏邊可能有一啲嗰個 subject 裏邊嘅一啲 detail， 跟住我落嚟嗰個 QR code 咧就會係由我哋小學去到高中嘅。你哋如果真係要影咧，就主要影後邊嗰個，咁佢要講嗰個考試嘅即係我驚一陣間我一轉咗，你哋就影，跟住然後就唔知邊個打邊個咁樣咯。嗱，IG 就係呢個 A level 就係呢個，係啦，呢個就會話俾你聽個考試其實係啲乜嘢嘅。咁你哋可以喺呢度 scan， 你話我影唔切或者影得唔清楚，一陣間喺出邊都可以再影嘅，得唔得？好啦，咁我個內容咧我就大概完成咗啦。咁在有冇大家有啲問題想喺度問我？如果冇嘅咧，我就可以，我會留低嘅。咁你哋如果個別有啲問題想問我同學或者我個小朋友而家係點，我想點樣幫佢，或者有啲咩資訊，咁我同我同事 Elaine 都會留喺度去解答你哋嘅問題嘅。咁如果真係冇問題嘅，就多謝大家。